首先咧就多謝大家俾我呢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啦。咁我去過幾個呢啲咁嘅叫做午餐嘅聚會，咁我覺得即係呢個真係真正反映到香港人嘅繁忙，食緊飯都仲要聽我講嘢，真係好唔好意思。我唔知道你哋呢度有啲 ground rule 即係話點樣去book 飯啊嗰啲，我唔關我事啦。但係咧喺我講嘅時候咧，我就話如果你有咩嘢唔清楚你想問咧，或者你想講嘅時候咧，你係唔使等我講完先問嘅，你可以截停我嚟到問。咁我知道大家都係做緊嘢咧，所以如果你個 call 機啊電話響嘅時候咧，我唔介意嘅。不過如果你擔心嘈住隔離嗰個咧，你咪行出去講完再入翻嚟，冇乜所謂嘅。同埋咧，我知道原來呢度冇一個鐘嘅，通常你俾談判員講嘢咧，就分分鐘你坐3個鐘頭都走唔到嘅。不過我咧就希望咧就盡量準時。如果係夠鐘，你或者話我寫字樓有啲嘢點半已經要走啦，隨便唔好介意啊。咁今日嚟到即係揾我講就係即係最主要我一個警察談判成員嘅角度嚟到睇啦。咁我就講少少談判小組嘅資料俾大家聽啦。其實好多人都好似剛才嘅介紹都係話有少少誤會，就係以為咧係有專責嘅談判員嘅。其實警察部就冇專責嘅談判員嘅。所有談判員，例如好似我咁咧，係有一份工作就喺大嶼山工作嘅，但係咧我哋全部都係自願嘅，而受過訓練咧係喺我哋無論係公餘又好，或者返緊工嘅時間又好，如果有人需要談判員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出動噶啦。咁呢個談判員咧就我哋現時嚟講咧就大約有60位係談判員啦。咁而我哋係分開幾隊，每一隊咧就係負責大約1個禮拜至8日，即係譬如話頭8日就第一隊，第8日至到第16日就第二隊，咁樣輪流咁樣嚟到當更。咁喺呢啲隊裏邊咧，我哋亦都分開3個小隊，就話有一隊咧係專責睇住香港島嘅，有一隊係睇住九龍嘅，有一隊睇住新界嘅。咁正常嘅情形咧，如果喺新界有事，譬如話而家新界有事咧，應該就係第二隊嘅新界，咁我都有份幫手做嘅，咁我就會去噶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有一啲情形咧，係會多過一個事件發生，新界嗰隊即係處理唔到啦，咁九龍嗰隊又會去幫手，或者香港島嗰隊去幫手，或者甚至乎唔係 stand by 嗰個禮拜咧，都可以去幫手嘅。咁我今日嚟到咧就係即係負責嘅即係姊妹咧就係話即係叫我分享一下，即係喺我談判裏邊見到一啲嘅人生百態或者我自己嘅睇法。咁我就用幾多一啲談判嘅例子嘅，咁即係希望你跟得切，即係聽得明啦吓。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話喺我談判嘅生涯裏邊有冇撞到一啲好無奈啊、好無助嘅咁嘅情形？其實就大把，因為我去親呢啲情形咧都係好無奈嘅，唔係我唔想去嗰種無奈喎，而係咧我見到有啲情形咧，我就即係覺得係好即係心裏面好唔舒服。我舉一啲嘅例子。首先舉一個例子咧，就係我自己冇份去嘅呢個例子，但係我好深刻，因為咧有份去嘅一位女同事咧，我第日即係因為睇到報紙啊，呢個喺幾年前咧，佢喺屯門同一個女仔要跳樓咧，佢同佢傾完咗之後，個女仔冇跳到，但係咧我咧就因為我係比較資深嘅談判員啦，咁我都打個電話去，即係聽下佢講咩，鼓勵下佢啊咁樣。咁好唔好彩咧？呢個女同事咧就好猛憎，佢話：唉，我真係好激氣。我話點解咧？佢話：你有冇睇到報紙嗰張大頭版係有咩嘢咧？我話係啊，我都覺得奇怪啊。除咗你同嗰個要跳樓嗰個，仲有一個女人喺個鏡頭出現。通常呢啲情形唔會出現嘅，因為會俾個 cordon 啊，俾個封鎖線咧封鎖咗佢外邊噶啦。但係有個女人喺裏邊，呢個女人喺度做緊咩咧？個後生嘅女仔就想跳樓，坐咗喺個膊度，個年長嘅女人就喺度晾緊衫。咁你都覺得好好笑，但係最可悲嘅就係呢個女人係佢媽媽。嗱，呢一個咧你可以睇得到幾無奈。點解我嗰位同事咁猛憎？一個媽媽
佢個女要跳樓啦，佢可以話你有你跳啦，我繼續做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晾衫。嗱，你睇得到人生咧喺呢個嘅例子裏邊咧，就係幾咁嘅無奈。作為談判員，我雖然冇喺現場，我都覺得好無奈。第二個例子，我自己喺現場噶啦，呢個就10幾年前，我好深刻印象。大約係2、3點深夜嘅時候，唔知點解啲人跳樓咧，好多時候中意揀夜更嘅，即係我哋放咗工翻屋企瞓覺嘅時候，就嘟嘟嘟就叫我哋去噶啦。呢個例子咧喺荃灣象山村嗰度，咁我哋咧有個男仔咧就因為女朋友又走咗又失業，咁就好無奈無助地就走去跳樓。我哋咧就勸佢唔好跳樓，但係同佢傾緊嘅時候咧，佢坐咗喺個膊度傾緊嘅時候，突然之間聽到咩咧？跳啦，快啲跳啦！哇！喺邊度聽嚟咧？係喺下邊喎，即係我哋都喺大約係10幾樓咁高嘅，佢下邊咧就喺度嘈。咁我哋即刻叫嗰啲差人同事，喂，兄弟快啲落去叫嗰啲人唔好嘈。係邊個嘈咩？講翻嚟，大家估唔估到係咩人叫佢跳啊？啊？佢老豆啊？哇！唔好咁慘啊嘛！係嗰個阿媽嘅例子已經夠慘啦。唔係唔中，仲有冇啊？女朋友，係啊，我就希望冇呢個女朋友啦。唔係，都唔係。男朋友朋友唔係，街坊都唔係，記者啊，終於俾你估中咗啦。嗱，我哋對記者個印象係點咧？好有社會使命感。咁點解呢個記者叫佢跳啊？佢亦都好有工作使命感，佢希望攞到一張凌空落緊嚟嘅相。嗱，但係咧，我唔係話個個記者都係咁吓，大家唔好一竹篙打晒一船人。但係你會諗到呢一個記者係要為咗一張相，而嗰條係咩啊？命啫嘛，冇所謂。嗰個唔係冇知識嘅人。係有知識嘅人，但係佢對佢嘅工作好熱誠，但係佢對生命嘅價值就真係大有問題。當然好感謝神，亦都即係呢一位要跳樓嘅都冇跳到，但係即係俾我點解10幾年前我都記得咁深刻，就係人嘅價值喺某些人睇嚟係點樣咧？人嘅關係喺某些人睇嚟又係點樣咧？好值得我哋去探討去思想。其實我哋嘅人生真係好多無奈無助嘅嘢。我個人嘅經驗咧，喺我去談判嘅期間咧，我其實發覺到有一樣嘢係好共通點嘅，就係家庭嘅重要性。嗱，其實好多跳樓要自殺嗰啲咧，或者係閂埋道門揦住要倒火水、要開煤氣啊嗰啲咁嘅情形咧，好多時候咧，我都寫包單可以肯定，佢個 family 通常都係一個 broken family， 或者係父母關係或者夫婦關係出咗問題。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候自殺嘅人咧，佢往往我成日中意用呢個氣壓煲嚟到形容咧，即係佢個壓力咧就一路壓到某一個階段頂唔住嘅時候咧就爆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俾佢上邊嗰個 valve， 即係嗰個去氣筒孔咧借咗少少，出咗少少氣咧，佢又唔會有呢個問題。往往我哋有好多時候有好多壓力，你可能淨係失業，你唔會去跳樓。但係你又失業，太太又走埋，屋企又當你冇鬼用，加埋咧，幾樣一加埋咧，嗰個壓力咧就受唔住。咁好多時候咧，家庭就發揮咗一個作用。如果一個好嘅家庭咧，就俾到一個好嘅支援制度，呢個即係好受壓力嘅人，咁往往咧通常都唔會見到我哋啊，因為佢根本冇事，佢會慢慢適應到或者慢慢處理到。咁所以個家庭係好緊要，但係咧。
往往即係我哋而家睇到香港個家庭嘅破碎嘅情形啊，家庭嘅問題嘅出現啊，或者而家我哋好興見到嗰啲即係家暴啊，其實就係好常見嘅事。咁呢個都係喺我自己做警察係好無奈嘅一啲嘅事啦。咁啊，負責嘅姊妹又叫我分享一下，我有冇一啲喺好緊張嘅情形底下，神就俾我有一個智慧去處理到呢啲嘅個案呢。咁我又想舉兩個例子俾大家聽下。咁啊，第一個呢，就係我好冇經驗嘅時候做嘅，第二個係我好有經驗嘅時候做嘅。好冇經驗嘅時候做呢，就即係話遠在22年前，我啱啱加入咗呢個談判小組冇耐嘅時候呢，就去處理一個男仔，佢呢就因為呢個女朋友就唔肯同佢做女朋友啦，佢係想追佢，但係只係單方面。咁啊，於是乎兩個都喺同一間學校啊，即係嗰間叫李惠利啊，九龍塘嗰度有一間李惠利嘅學校嗰度做。咁啊，終於呢就即係發覺都騷擾咗啦，都唔得啦，學校都冇辦法啦。咁終於呢個男嘅呢就離開咗學校。離開咗學校，佢有一日呢就翻返去，呢個即係講緊22年前嘅時候，翻返去學校呢，就希望同個女仔呢就話：喂，可唔可以真係繼續做一個男女朋友啊？或者咁。咁當然呢都有問題啦。咁佢係揸住把牛肉刀，咁於是乎呢學校梗係做咩啊？999啦，唔使問。咁我哋啲伙計去到即刻呢就去到，咁佢聽見差人一到呢，就自己匿咗喺一間房仔裏邊呢，就即係困住自己。差人又唔入得去，佢又唔肯出嚟，咁佢就揸住把牛肉刀，咁點搞呢？又係揾我哋啦。咁啊，我去到嗰陣時，我啱啱加入咗應該係唔夠1年，大約1年到啦。咁我同佢傾咗大約個零鐘頭啦。佢又肯出嚟，佢話好，我算啦，我出嚟啦。但係你俾我換件衫，因為點解佢喺嗰個房仔裏邊咧？其實個房仔係呢個台嘅2倍，即係呢個台仔嘅2倍。咁喺中間咧就有一嚿好似水冷機咁嘅一嚿嘢喺度啦，一個圓鼓咁喺度。咁跟住後邊咧呢度有埲牆，有個牆，有條柱啊，即係縮咗入去。咁佢話要入去換件衫，咁好啦，我話好，你換件衫就出嚟啦。佢將把牛肉刀咧就擺咗喺呢個咁嘅圓鼓嘅水冷機嘅頂度。當其時咧，我有個咩衝動咧？如果我喺對面嗰度嘛，即係間房仔就係咁細嘅啫，我立2步咧就上去就攞咗把牛肉刀噶啦。攞咗把牛肉刀，我可以點做啊？哈哈，仲唔出嚟嚇？啲同事揸住啲藤牌警棍，可以入去拉佢啦，係咪？呢一個係一個諗法，但我可以話真係好感謝神，因為我嗰陣時係好冇經驗嘅談判員，我唔知道唔應該咁做嘅。但係咧，自己個心裏邊就諗，我哋都傾咗個幾鐘頭啦，都建立咗啲多嘅信任。點解我要打破咗呢個人對我嘅信任呢？唔等都等咗個幾鐘頭啦，佢等多最多咪2-3分鐘換埋衫，啱唔啱啊？咁於是乎呢，神真係俾我睇到呢一樣嘢，我好感謝神嚇。我就於是乎好耐心地就喺度等佢。咁我都係一路繼續，佢喺柱後邊，我都同佢傾下偈啊咁樣。當佢出嚟嘅時候呢，我先至識得飆汗，因為點解呢？原來佢喺裏邊仲除咗換衫之外呢，仲有一個旅行袋仔呢，裏邊仲有成10支牛肉刀。嗰10支牛肉刀呢，對我嚟講呢，我都覺得濕濕碎，因為斬2刀呢，最多就有條大疤痕嘅啫，唔死得人嘅。但係呢，其實喺嗰個袋裏邊呢，仲有唔知大約1打係汽油彈，仲有打火器。即係話呢，如果佢喺嗰度一打火嘅時候呢，以我哋咁細間房呢，我同佢就死硬。喺門口 stand by 嗰啲伙計，我相信都會死同埋重傷噶啦。咁神呢就保守，神保守少少嘅耐心就可以救翻我，救翻佢啦吓，救翻好多其他無辜嘅同事。另外一個例子喺一啲好緊張嘅情形底下呢，神係額外係祝福。呢個係當我好有經驗嘅時候嘅談判員啦。呢個係大約喺10年前啦
咁我已經廿幾年談判員嘅時候咧，到10幾年嘅時候咧，都係算有經驗㗎啦。就喺一個天台裏邊，油麻地一個天台咧，同一個吸毒嘅人又吸毒啦。佢樣樣都有晒㗎。我講個氣壓煲嘅嘢，首先係吸毒啦。老婆就離開佢走咗佬啦。個仔佢又冇能力照顧，於是乎俾咗佢阿哥，即係俾咗阿大伯照顧啦。佢自己屋企佢阿媽覺得佢冇鬼用啦，即係當佢呢個仔即係生咗嘅叉燒好過生佢啦。樣樣加埋嘅時候咧，佢個壓力煲咧就爆啦。於是乎佢上咗天台。上咗天台做咩咧？佢其實真係想跳嘅，不過佢希望一樣嘢就係見佢個仔最後一面。於是乎佢咧就將個仔嗰個大伯啊，即係佢阿哥嗰啲資料咧，就俾咗我哋地址啊、電話啊，俾咗我哋，叫我哋去揾佢。咁我哋有同事去揾佢啦。咁過咗一段時間，同佢一路傾嘅時候，佢唔係好肯傾，唔係好肯傾。跟住咧，佢就話：喂，阿 Sir， 點解仲未揾到個細路啊？有乜理由啊？你哋差人，因為佢可能俾差人拉過啊，差人太過 efficient 啊，即係太過有效啊。佢話我犯咗法，你喺邊度都抄到我，揾個細路揾唔到，冇可能。佢話我5分鐘見唔到我仔咧，我就走噶啦。咁好啦，我哋話我哋盡量啦，盡量啦。喺我哋嘅談判裏邊咧，我哋原則上就唔俾家人同佢見面嘅，因為家人見面咧可以係引發佢跳嘅。即係喺我哋嘅金科玉律裏邊，我哋就唔俾佢見。但係咧，去到一個好有經驗嘅談判員，個心跳下跳下，我聽得到個心好似跳咗出嚟啦。點解咧？好特別嘅跳樓嘅人咧，我唔知點解啊！你哋有冇見過呢啲現場或者睇報紙？跳樓嘅人往往留低翻啲嘢喺樓上嘅，即係例如佢除咗對鞋啦，其實死啊，有鞋冇鞋有乜關係啊？擺低個銀包，擺低個 call 機，擺低個電話。你都死啦，關鬼事咩？跳就跳啦，佢唔係喎，佢會擺低啲嘢喎。大家睇明唔明我講咩啊？但係好慘嘅就係我呢個有經驗嘅談判員對住呢個人，佢開始擺低緊啲嘢嘅時候，你會知道你會發生緊咩事咧？我個心就諗破紀錄啦，呢次破紀錄啦，因為喺嗰陣時嚟講，我都仲未見到一個人喺我面前跳落去死嘅，呢個係破紀錄啦。我個心諗破紀錄。我喺度默默咁求神，我話神啊，你唔可以俾我緊張驚，但係我真係唔知點做啦。我嘅法寶啊，我嘅 training 啊，受訓嘅全部用晒啦，但係都冇辦法。神啊，突然之間又俾我一個諗法，咪住，你個細路揾到啦，喺樓下等等上緊嚟，咁好啦，佢唔跳都。點都等埋嗰2-3分鐘啦，上緊嚟係咪？於是乎個細路真係上嚟喎，大約2-3歲嘅細路，佢喺度做咩咧？吩咐遺言要乖啊，聽下大伯話，唔好學阿爹哋咁啊但又勤力讀書啊咩啦。講完一大輪之後咧，哇！你睇到佢真係放鬆晒，因為佢已經完成佢最後嘅任務。佢竟然好有禮貌咁叫我阿 Sir， 以前佢叫我阿 Sir 咧都係好鄙視性嘅，即係嘅語氣。唔該晒阿 Sir， 得啦，個細路可以走啦。我嗰陣時話唔係，個細路唔走喎。我叫個女同事佢有個女警抱住個細路，你抱住佢喺度啊。我話個細路唔走啊。我其實喺心裏邊就話，我同你真係賭緊一鋪，我搏一鋪，搏呢一鋪係咪啊？我個細路唔走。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個世界上可以照顧呢個細路最好嘅就係你，因為你喺佢面前，如果跳咗樓嘅時候咧，我可以寫包單，佢第日都係跟住你咁嘅路線走噶啦，冇自信心，冇成就感，冇自我形象，乜都冇噶啦。咁你如果要咁做嘅時候咧，你咪跳咯咁。其實我都喺度賭緊一鋪啊，我喺度大緊佢嘅其實。我心諗，如果佢真係跳咗，都冇辦法，唯一就係心理輔導個細路啦，揾專家嚟到做啦。但係咧喺佢嘅生命當中咧，佢已經係無晒牽掛噶啦。佢唯一嘅牽掛，點解佢想臨死之前見到個仔咧？就係見最後一面同埋交代。呢一個佢嘅牽掛，神就俾我捉住呢一點，就揦住佢，就同佢傾。佢猛咁話俾佢走，我唔想佢見到啊！乜你快啲啊！唔該你阿 Sir 啊嘛，我話唔得，
你要跳就隨便啊，但係咧佢又唔走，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對佢嘅生命成長好有影響。神俾我賭呢鋪賭贏咗啊！傾多10零分鐘，佢自願嘅落翻嚟，佢亦都睇到個細路真係需要佢照顧。喺呢啲關頭裏邊，我哋話：喂，你好有經驗啊！我可以話我投晒行啊！個心跳咧，我其實如果企喺我旁邊嘅，可能都聽到卜卜聲咁跳啊！我自己都 feel 到啊！係好唔知點做，好無奈，真係冇辦法。但係感謝神，神咧就喺度工作。我哋嘅訓練裏邊嘅金科玉律，我就去破咗佢啦。我話最多俾人哋投訴嘅時候，先慢慢解釋啦。咁就救咗一條生命。其實我喺做呢個談判當中咧，即係好體驗到神咧一路喺度帶領。其實我而家咧去現場嘅時候咧，當我啲電話響話要去現場嘅時候咧，我往往喺度一路換緊衫，一路其實已經喺度默默嘅禱告，即係求神咧俾我可以知道點樣嚟到處理。嗱，因為我哋都擔心有一樣嘢，人係會有個驕傲感㗎。我咁鬼有經驗，嗱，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暫時都未有一個人喺我面前死過，我都做過300幾個個案㗎啦，而家咁個成功率都好高喎。但係咧，人會有個驕傲。你如果係去嘅時候諗住，係呢個又係其中一個啫，唔死得嘅，得㗎啦。講300個都唔死，唔通呢個會死咩？係嘛？會有問題啊！咁我都會係默默嘅禱告，求神嚟到帶領，亦都俾我一個心咧，真係唔好好似個記者咁啊！即係我哋睇一個生命係咪真係睇得咁着重咧？唔可以輕易放棄呢個生命啊！即係愛張靚相就唔愛一條命。俾我哋有個咁嘅心啊！咁我自己睇嘅時候咧，就話即係其實談判嚟講，對我嚟講有咩意義咧？我都記得我當其時20幾年前參加談判小組，因為我哋談判咧，除咗做呢啲嘅家暴啊或者自殺啊嘅案件咧，我哋都仲有第二個工作崗位，就係嗰啲反恐嘅情形，即係有譬如劫持人質啊咩嗰啲咁嘅情形，我哋都去做嘅。咁但係我哋通常接觸嘅咧，都係呢啲自殺嘅個案，或者劫持住一啲無辜嘅人，佢係只係譬如話打劫唔成功，夾住個人啊，或者去打劫銀行唔成功，俾差人圍得太快，圍住佢走唔到，咁啊要同佢傾。我成日都問我自己，點解？其實我仲有6個月已經退休㗎啦。點解我仲做呢個談判小組嘅成員咧？有好多人會話談判小組，喂，夜晚黑有 call 你又成，咁值唔值咧？咁我自己都成日問呢個問題，但係咧我仍然都係做緊，仲有半年我都會繼續做。呢半年完咗我冇得做啦，因為我已經離開警察部嘅時候就唔可以做呢個談判小組，所以因為談判小組所有嘅成員咧都係現任嘅差人嚟嘅，咁當你退咗休嘅時候咧就冇得做。咁我都想分享一本書，我相信有啲朋友或者特別弟兄姊妹都可能睇過一本書，叫做《標竿人生》。標竿人生有好多都岌下頭啊！呢個標竿人生俾我有好多嘅體驗。標竿人生嘅體驗，我唔係話本書我有特別睇，本書當然係好好嘅書，如果你未睇過都值得睇嚇，我自己睇。咁但係咧，標竿人生嘅作者係一個美國嘅牧師。咁呢個牧師咧。佢喺之前咧，我唔知道嘅結果嚇，我唔知道結果，我淨係知道過程係咁啫。呢個牧師咧嘅太太係患咗癌症，於是乎係一個牧師，你估計有個師母患咗癌症，你會發生咩事咧？成個教會總動員都係為佢祈禱、關心佢咩嚇。但係咧，我知道呢個故事啦，我唔知道而家個結果係咩嚇，我唔知。但係我知道嘅時候咧，呢個故事就係話個師母咧係冇好轉嘅。而家係咪過咗身我唔知，個師母冇好轉，佢哋會話點解神唔聽我祈禱咧？咁多人為佢祈禱，佢都唔醫翻好佢。但係咧，神就好奇怪，又俾佢哋睇到另外一樣嘢。原來咧，神俾佢睇到，你唔好單單睇住你自己嘅病啊，你要諗下你在世有咩目的？
呢個係標竿人生好着重嘅就係嘅點，就係話你嗰個目標係咩咧？有冇一個目標咧？你行過在世嘅路程，佢哋就睇到我唔好再記掛住喺我個病裏邊啊！佢哋於是乎開始做一啲幫緊呢一啲有病嘅人，去勸一啲有病嘅人，俾佢鼓勵，俾佢勇氣。仲有咧就呢本標竿人生咧，一賣就賣咗1500萬本。1500萬本，如果一本賺1蚊美金，你都知道係幾多錢？係好多錢。突然之間牧師發咗達，牧師唔識理財嘅通常，即係我容許我咁樣講啦，因為佢哋嘅着重點唔係去理財。咁點搞啊？買翻間靚屋先，揸翻個 Rolls-Royce 或者 Benz，因為點咧？呢個標竿人生嘅作者佢就係話佢唔係咁做，佢好得意啊！佢將佢幾十年教會俾佢嘅人工，佢一次過還翻俾教會。跟住咧，佢唔再收人工啦，但係唔代表佢唔繼續侍奉神喎。佢將佢呢本書所賺翻嚟嘅錢咧，就組織咗個基金，就去幫好多有需要嘅人，幫青年人訓練佢哋啦，幫年長嘅人有經濟缺乏嘅人啦，去幫佢哋。佢睇到佢人生嘅目標。佢唔記掛住自己嘅困難，佢太太都係癌症，我唔知而家佢嘅情形係點啊！但係咧個情形就係咁，神俾佢睇到佢前面嘅目標，咁我相信咧，神都俾我睇到我自己嘅目標。我記得喺大約10年前嘅時候，我受一個電視台訪問嘅時候咧，佢最尾問我一個問題，佢話：你哋談判員又冇過時補水，又冇呢個即係特別津貼，交通費其實係有嘅，不過我冇 claim 啫。即係好多咧，好似冇乜着數咁喎，喺人嘅眼中，點解你做談判員咧？咁我咧嘅回覆就唔係一個答案嚟嘅，我回覆又係一個問題嚟嘅。我就問翻佢，喺當其時我話我大約有200個個案經過過，唔係個個都想死，但係我話我粗略估計，當佢有5%，5%嘅人係真係會死，而係因為我去到係可以同佢傾完之後，勸到佢唔死嘅時候咧，我就話嗰度有10條生命，係嘛？10條生命喺我過往，我當每一個 case 我用4-5個鐘頭拉平均嗰1000幾百個鐘頭值唔值咧？等佢答啦，我唔答。咁而家你問我嘅時候咧，我做過300幾個個案，你問我值唔值咧，我都話好值嘅。雖然有時夜晚黑瞓下會嘟嘟嘟咁，又要起身又去但係咧，人嘅生命喺神睇係好緊要，人有時咧唔係睇得咁緊要，但係我希望我哋都對生命係有一個嘅正確嘅睇法，我覺得好值咁大家做一個評價啦。咁我知道在當中咧有一啲係未信耶穌嘅人，我講好多都有講耶穌嘅背景，因為嗰個係影響我人生價值嘅取向嘅，我唔講咧就即係你嘅啫。咁但係咧就呢個取向可能你暫時未睇到嘅，但係你今日或者你以前嚟呢啲咁嘅聚會咧，其實係一個好嘅開始。我唔鼓勵你即時要咩信耶穌或者咩，你係去睇去探索。但係你去探索去睇嘅時候咧，喺聖經裏邊係應許過邊個嚟敲門嘅咧，就會俾佢哋開門嘅。神一定會開路。我希望你咧都有一個好積極、好有目標嘅一個人生。嗱，我講咧就講到呢度啦，睇下大家有咩問題想問我啦。時間都幾好，唔使你哋喺度留堂唔知有冇朋友有問題或者咩？如果大家係趕住要走嘅，即係隨便，唔好客氣嚇。冇人有問題你唔係淨係對我講嘅可以問嘅，你有啲嘢我冇講過嘅，你都可以問嘅。即係你譬如涉及談判啊，或者談判小組嘅嘢，我講得唔清楚，你都可以問嘅。請
話嗰個就我年紀已經幾大下㗎啦。我其實自細咧就係一個基督教家庭長大，但係咧我成日去禮拜堂唔代表我係一個基督徒。咁其實咧我自己喺我入中學嘅時候咧，特別係受一啲嘅老師嘅影響，即係佢哋係真係活到一個基督徒出嚟啊！咁係受呢個影響咧，我喺中學嘅時候咧，就聖經知識我已經好多㗎啦，因為我細路仔已經一路返主日學讀好多聖經㗎啦。咁但係咧對我生命係冇關係，直至到我見到一啲好有目標、好肯為佢嘅所信嘅投入去擺上佢自己嘅老師嘅時候咧，我自己就被感動，就信咗耶穌。咁我信咗主已經有將近可以話將近40年啦。咁我有冇即係有冇唔即係覺得後悔咧？我真係未後悔過。有好多嘢我後悔，你譬如買咗呢個樓，哎呀真係唔係咁好住，又會後悔啊！或者係做呢樣嘢，又會後悔。有時激親太太又會後悔啊！咁但係咧信咗主真係冇後悔。咁其實喺我嘅人生觀裏邊咧，包括我去做談判小組咧，其實主耶穌嘅教訓喺我身上咧，可以話係最大嘅影響，最大嘅影響。唔該。仲有冇其他嘅問題啊？我退咗休之後有好多人都問我，佢話睇你個樣，個個睇樣就即係唔可以唔信得住嘅嚇。佢話睇你個樣好似都幾後生喎，咁快退休點搞啊？咁我係都唔會做嘢㗎啦，但係唔會做嘢即係唔會做收人工嘅嘢，唔代表我會唔做嘢。其實我自己點解你話問我做警察好唔好玩呢？我好好玩㗎，我成日真係當兵捉賊咁樣玩嘅。我覺得好好玩嘅，返工就係遊戲嚟嘅啫。其實，我係好中意做嘅。但係咧喺個人生裏邊咧，尤其是做警察咧，其實就係少少賣身嘅，因為工作時間都幾長，同埋好不定時，即係隨時都會要做一啲放咗工都要做嘢嘅。咁但係咧自己有好多嘢想做，但係咧鑑於你做緊一份正規嘅職業咧，你冇咁多時間。咁我自己咧都會考慮，即係會做一啲類似啲義務工作啊嗰啲咁樣。咁即係我自己有興趣嘅。我自己特別即係對教育下一代咧係有一啲嘅特別嘅負擔啊！即係我好欣賞，可能在座當中未必有老師嚇，我好欣賞啲老師佢哋所付出嘅。可能係我中學嘅時候有啲老師影響我啦啊！佢哋付出好多。咁我亦都會睇咧，就係即係教育係好緊要。即係我喺一個組織，我哋其實而家策劃緊喺柬埔寨咧，可能喺年零之後，我哋會希望喺嗰度開學校。由幼稚園一路到中學。咁因為柬埔寨嘅需要啊好大。咁我哋個目的咧都係藉住去辦好教育，係用嗰個地方嚟傳福音嘅其中一個目的啊。所以呢個就係我暫時嘅退休計劃啦。當然有好多睇下書啊，做多啲運動啊，做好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啊，都會做嘅。仲有冇問題咧？如果冇嘅，或者我仲有一位我會唔會用聖經嘅嘢嚟同我講？其實我哋喺訓練當中咧，其實有好多個內涵咧，同我哋聖經嗰個嘅嗰個價值觀係好相似嘅，好相似嘅。我唔會特別話俾佢聽，呢個係約翰福音第3章第8節，我唔會但係咧，即係講到耶穌基督去關心人去俾時間去聽佢特別係一啲，如果你睇耶穌基督喺世界上面傳道嗰幾年咧，佢係特別係幫緊一啲咩貧窮人，有被人藐視嘅人，包括咗婦女，一啲
社會階層低嘅細路仔，外族人或者聖經裏邊叫做外邦人，即係唔係猶太人嘅人啊，呢啲人咧係耶穌基督好願意去俾時間去同佢建立一個關係嘅。咁所以喺你話喺我談判裏邊，我唔會 call 一個聖經章節俾佢，但係咧其實我同佢講嘅有好多嘢，或者我所做嘅好多嘢，同我哋談判嘅技巧咧係同聖經嘅原則咧係好相似嘅啊。咁所以我都係可以用到呢啲嘢，但係我唔會去叫佢決志信主啊，即係我唔會咁做嚇。好啦，仲有冇最後一個問題啊？兩個啊，問埋啦嚇。好多小朋友，即係咩叫小朋友？即係 teenagers 啊，10零歲啊嗰啲有嘅係可以，暫時未有一個人死喺我面前啊。其實咧好多時候佢係有一時之氣，慢慢你同佢減咗少少壓之後，佢即係好似個氣孔鬆咗少少氣之後咧，跟住當然咧以後跟進咧要靠好多社工啊或者係心理專家啊、心理學家去同佢做，但係喺嗰個要跳樓嗰個時段裏邊咧，解決到佢嗰個壓力咧就 OK 㗎啦。咁呢一個問題，因為我都有兩個細路仔，我都唔係叫細路仔㗎啦，都好大㗎啦。喺佢哋成長嘅時候，我都有睇，同埋我自己都有個體驗，就係香港而家咧，就係父母咧，我哋係一個好大自己嘅敵人。點解咧？我哋咧就係過分關心我哋嘅小朋友，過分到一個唔理智嘅態度，整到有咩問題咧？整到就係啲細路仔已經冇晒免疫能力啊！好似而家你父母就變咗 antibiotic 咁樣，猛咁食 antibiotic， 佢自己本身咧已經係冇抵抗力㗎啦。所以有啲話考試差咗少少成績，我想你近都睇過報紙話唔係考第一啫，考第二啊都跳樓死。咁點解咧？就係真係因為可能其中一個因素，即係父母呢個係真係冇辦法，真係出於愛啦嚇。但係咧係唔係太理智啊？形成咧細路仔已經冇咗做決定嘅能力，冇咗應變呢個困難嘅能力，因為佢冇困難嘅，喺佢個字典裏邊問題即係話爹哋或者媽咪就搞掂。容許我分享個例子，當我個仔好細嘅時候，佢就好似我咁大頭蝦嘅，成日唔記得嘢嘅。於是乎佢成日就打電話翻俾媽咪，媽咪唔記得帶勞作啊，你可唔可以車嚟俾我啊？咁即係佢係做咗噶啦，擺咗屋企，唔記得帶翻學校。咁啊，我媽咪啊梗係車啦，但係車係咩？指個老公去車啦，梗係如果我喺度係咪啊？咁我啊做車，或者如果我唔喺度，佢做車咁。整多幾次之後，我哋話咦有問題。嗰個依賴性太大啊！於是乎我哋就預先同佢講嗱，下次你唔記得帶咧，你打翻嚟都冇用啊！你自己啦啊！咁於是乎佢又以為耳邊風咧，一聽下次真係唔記得帶啊咩嘛？你自己嘛？喂，俾先生罰咁咪罰咯啊！咁啊，自從嗰次之後咧，佢就個記憶力就好咗好多啦。有一次咧試過我哋有一段時間喺元朗住啊。咁次次咧，我朝早起身就車埋佢，我啊翻工車佢翻學咁啦。佢喺九龍讀書，咁啊次次咧好似即係鏟泥機都鏟唔起咁樣。咁啊鏟咗一輪之後，我同阿太太傾下，又唔係辦法啦。於是乎又同佢講嗱，再叫你唔起身咧，幫你唔到啊，你自己翻學啊。佢又係耳邊風。於是乎咧有一日咧就鏟佢都唔起啊嘛。OK 唔緊要，咁我照翻工。佢突然之間一醒9點鐘。即係8點鐘已經翻到學校嘅，9點鐘，咁我就睇唔到啊！但係我太太講，佢嗰種頻撲上咧就係好得意啦。咁最終咧，佢又冇咗呢個問題啦，即刻又會醒啦。所以我哋有時都會小心，即係我哋過分嘅幫一個細路仔咧，未必係一件好事啊！即係呢個係我個人嘅睇法啦。我最後一個問題咧，我知道剛才有嘅。
或者如果係咁，我講多一個例子。但係如果大家趕時間，真係唔好係你走先，你唔趕就聽埋我呢個例子幾分鐘。我未當差就已經信咗主啦。有好多人話你真係可唔可以當差啊？基督徒。咁我聽翻啲舊嘅故事咧，舊陣時咧真係唔可以當差嘅。據聞咧舊陣時你翻到寫字樓拉開個櫃桶有個信封嘅啦，就有錢嘅啦。咁你做基督徒點得啊？咁但係咧就真係都好感謝神喎，有 ICAC 啊，即係我入嘅時候已經有咗 ICAC 啊，所以冇咗呢啲問題。咁你話有冇衝突咧？我容許我舉一個例子，就唔係談判嘅例子。喺大約而家嚟講係啱啱係20年前嘅事。我嗰陣時咧就做一個工作咧，就專做反賭同埋反毒嘅一個嘅組織，即係我哋叫做特別職務隊啊。咁我有一次咧就去收到呢個線人線報咧，就話有某個髮型屋咧就有人喺度夜晚黑賭錢，有幾十人賭錢。於是乎我哋攞住晒手令咧，就諗住去做呢個髮型屋。咁但係可能個線人俾佢知道，我哋又唔係太準確喎。於是乎有啲錯誤嘅情形出現，就係原本就話佢喺正門冇得走嘅，鎖咗嘅。點不知我正門咧就擺咗啲睇水仔喺度睇，就發覺有幾個出咗嚟，上咗架的士走啦。咁我哋知道，因為我哋主要嘅差人就喺後巷嗰度仆，就等佢有人出咧，我哋就爆門入嘅。通常我哋一棟門都爆噶啦，因為一棟門我3分鐘之內一定入到去噶啦。但係佢嗰度係2棟鐵門，咁我哋諗住爆2棟咧，裏邊可能變晒噶啦，變晒唔係賭檔。於是乎我哋嘅原先嘅計劃就話，我哋喺外邊等啦，等佢有人出嘅時候咧，我開到一棟門，佢一出嘅時候夾住門入，爆一棟門咧都係3分鐘啫嘛，咁就快啲。但係我哋就發覺唔得啦，即係我哋俗稱講話可能黃咗啦。於是乎我哋爆門入去，入到去咧就成個賭場嘅格局啦，有大約30人到啦。有張大台啦，就跟住咧，就唯一可惜就係冇咗賭具。個線人就話喺裏邊玩牌九，但係嗰副牌九都唔知去咗邊。有一個可能性就係嗰4個上的士嘅已經拎埋走咗。有第二個可能性佢收埋咗喺啲冷氣槽，我唔知道。當然喺法例嚟講，我可以拆晒成間屋揾翻嗰套牌九出嚟，但係拆晒冇咧，就政府要賠翻晒錢俾佢嘅。咁最慘咧就喺法例上邊有一個嘅假定，就話如果你有張手令入到一個地方懷疑佢賭錢咧，你揾到賭具咧，就證明呢班人賭錢啦，係要由呢班人證明佢哋冇賭。咁我咧就有一個好好嘅假設幫我去即係上法庭嘅時候入罪佢哋嘅。冇咗副賭具，咁點搞啊？我都好頭痛。跟住有人阿 Sir 你哋傾。跟住就話阿 Sir 嗱咁啦，你俾4個人走，我哋俾翻副牌九你，仲有我哋跟住聽日上 court 全部認罪。哇，幾好啊！佢真應該做談判專家啊！但係咧喺我嘅基督徒嘅價值觀裏邊咧，你唔好搞阿叔。多一單 case 唔多，少一單唔少。我心諗呢次我拉你唔到，我下次拉到你。於是我唔緊要，你冇副牌九啊嘛，唔話俾我聽收咗喺邊嘛，唔緊要，我照做。即刻將佢分開晒，個別攞口供唔俾佢傾偈。呢個話去揾朋友，嗰個話唔識佢，即係好多混亂嘅即係嘅口供啦。仲有好多好有利嘅證據。我雖然冇呢個賭具，但係我有一啲叫做circumstantial evidence 啊，即係環境嘅證供啊。點解咧？佢係髮型屋啊嘛，髮型屋最多係咩啊？鏡，所有嘅鏡都用報紙黐住嘅。因為如果你喺度睇牌咧，對面嗰個就好中意啦，係嘛？你喺度睇牌啊嘛，咁啊冚晒啲鏡嘅。咁啊，一間髮型屋深夜2、3點，去到拉尾後期咧，我哋 charge 佢上 court， 個官都話：你哋幾十人夜晚黑嗰度做咩啊？又唔係睇鹹片，又唔係剩。喺度做咩啊？諗唔到咩原因，最終全部都入罪。咁但係點解我舉呢個例子咧？你話嗰個價值觀其實好得意喎。因為如果嗰一次我話4個嗱俾你啦，嗱呢4個，因為點解後期我先至知道原來嗰4個咧係有賭錢嘅案底，係有一個叫 suspended sentence，即係話你如果喺呢12個月裏邊再揾到你賭錢咧，就要罰得你好重啦。於是乎佢哋就講數啦。咁
咁我梗係唔制啦。咁但係咧，原來後期我知道咧，我雖然好欣賞 ICAC， 原來咧喺當日喺裏邊有 ICAC 嘅 element。即係如果我俾咗4個人走咧，我今日都做阿 Sir 噶啦，可能係坐完監裏邊黑社會嘅阿 Sir 啊。咁所以睇到神嘅保守，嗰個有好多人問你會唔會有衝突咧？實有衝突，但係究竟你睇神嗰個價值有幾重咧？即係好似我正話講嗰個記者一張相同一個生命去睇，佢點樣衡量咧？就睇佢自己個價值觀啦。佢覺得我份工緊要啲，我見到個空中飛人呢張相一定登頭版，老總一定讚佢好嘢。佢覺得嗰個好啲嘅，佢咪行嗰條路咯。但係我覺得條生命緊要嘅，我咪行第二條路咯。咁所以咧，喺基督徒喺我自己嘅經驗裏邊咧，個衝突不大，因為其實神俾我恩典係好豐富嘅，我體會得到神俾我恩典嘅時候咧，我係可以用佢嗰個價值觀嚟到衡量咧。好冇？咁如果你有啲有問題嘅，可以留下嚟問啦，其他嘅可以離開。多謝大家。